Papa， 你已經食咗3件蛋糕，唔可以再食啦。因為博士整嘅蛋糕太好食啦。你點啊？哎呀，我好痛啊！我去搵博士嚟。Papa， 你喺度講咩啊？唔係係我個肚我好似聽到啲咕嚕咕嚕聲啊！咕嚕咕嚕，咩聲嚟㗎？我都聽到啊，好似有人講緊嘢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咕嚕龜，Papa， 你點啊？博士，Papa個肚入邊有隻咕嚕龜，係咁喺度叫啊，點算啊？等我嚟睇下有冇咕嚕怪啦。嚟啦，Papa，等我聽下你個肚仔喺度講咩先。我已經知道啦。博士，咕嚕怪同你講嘢啊？冇咕嚕怪，只係因為Papa食咗好多蛋糕，食得太多先會肚痛。好啦，係有啲多嘅。你要記住呢個教訓，以後唔好咁為食啦。博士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係聽診器，佢可以將Papa肚入面嘅聲放大，咁我就可以清楚咁聽到啦。點解佢可以放大啲聲嘅？小優可以用實驗講個原理俾大家知㗎，大家攞分章出嚟啦。嗨，大家好啊！小優你好啊！我一早都知大家有事要我幫手㗎啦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係咪要我俾蛋糕拍拍咧？我即刻嚟。睇嚟新發明有啲問題啊，我返去調整下先。小優，你快啲過嚟幫幾位小朋友啦。好啊，博士。大家好啊！小優，博士用聽診器可以更加清楚咁聽到Papa肚入邊嘅聲，究竟係點解嘅？等神奇嘅小優話俾大家知啦！超級想像力！嘿嘿！呢個我知啊，你只係音叉，敲下就有聲噶啦。邊個聽到有聲啊？我聽到有聲啊！我咩都聽唔到喎，我都聽唔到。聲音係透過震動傳播嘅，音叉嘅震動引起咗周圍空氣嘅震動，所以琪琪先會聽到有聲。但係點解得琪琪先至聽到音叉嘅聲嘅？聲波嘅能量喺空氣中傳播會慢慢消失，企得遠嘅人就自然聽唔到啦。聽診器嘅秘密係咪同聲波能量嘅消失有關㗎？冇錯，聽診器嘅材質可以有效咁阻止聲波能量嘅消失，而且喺狹窄嘅腔道入面，空氣嘅震動幅度會變大，聲波震動就會被放大啦。大家明白未啊？我哋明白啦。原來係咁嘅，唔怪得聽診器可以令我哋聽得更清楚啦。係啦。Papa， 嗱，係你最中意食嘅蛋糕啊！我唔食蛋糕啦。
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點解聽診器可以令我哋聽得更清楚未啊？我知，聲音透過震動傳播，一旦聲波進入咗聽診器嘅狹窄腔度之後，空氣震動嘅幅度變大，導致聲波震動被放大，所以我哋就聽得更清楚。小優講得冇錯，聽診器嘅材質擁有可以有效保持聲波嘅能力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火蟲之謎。嚟，呢樣究竟係乜嘢嚟㗎？啊，係咯，其實我哋咁多個嚟。媽媽，快幫我熄燈啦！好。螢火蟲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！細，我睇唔到啦。呢啲係我尋晚喺花園度捉㗎，好靚啊，就好似夢入面嘅星星咁啊！但係螢火蟲混喺樽入邊，係咪有啲可憐呢？先唔會啊！妮妮，露娜講得冇錯㗎。博士，妮妮，螢火蟲屋企喺森林入面，你睇。樽入面嘅佢哋幾想翻屋企，但係見到佢哋咁靚，我唔捨得放佢哋走啊！一係請佢哋食冬甩，咁佢哋就唔想翻屋企噶啦。拍，螢火蟲唔食冬甩噶，而且唔係個個都好似你一樣咁為食噶咯。妮妮，你諗下，如果我哋係螢火蟲，翻唔到屋企，一定會好傷心噶。嚟，我哋俾螢火蟲翻屋企啦。哇！妮妮，你做得好好啊！但係螢火蟲唔緊要噶，妮妮，小優可以帶大家整好似螢火蟲咁發光嘅燈噶。真係㗎，小優。咁我哋快啲開始啦！唔使心急，細，開始之前，我哋要知道螢火蟲發光嘅秘密先。等我哋去想像嘅空間入面一探究竟啦！好啊！超級想像力！哇！哇，有好多果汁啊！我要，怕，呢啲唔係果汁啊，係我哋跟住落嚟要用嘅材料。等我哋認識下螢火蟲先啦。哇！螢火蟲個屁屁發光啊！細，嗰度其實係螢火蟲嘅腹部。小優，嗰兩點係咩嚟㗎？呢個叫做發光器。發光器？小優，點解發光器可以發到光嘅？呢個發光器入面充滿咗好多含磷嘅熒光素同埋熒光素酶，螢火蟲就係咁樣發光㗎啦。如果有咗螢火蟲嘅發光器，咁拍拍都可以發出好靚嘅光啦。拍，我哋整出嚟嘅燈都好靚嘅。大家一人攞支光管先啦。呢啲係用嚟整燈嘅實驗專用水。
小優，點解佢冇發光嘅？咁係因為我哋仲未加佢哋。大家倒呢啲熒光染料入去睇下。我中意粉紅色，粉紅色最可愛噶啦。我最中意紅色，好襯我頭上面個心心咧。我最中意綠色，好似新鮮嘅竹咁。我最中意黃色嘅，好似熟晒嘅香蕉啊！我最中意橙色，好似太陽伯伯啊！我最中意藍色嘅啦，大海嘅顏色。各位小朋友，我哋將熒光染料同實驗水倒埋一齊，就可以發光噶啦！原來螢火蟲嘅腹部係因為有發光器先發到光嘅。螢火蟲仲教咗我哋整燈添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道螢火蟲點發光未啊？我知道，螢火蟲腹部有發光器，入面分別有熒光素同熒光素酶，兩者相遇就可以發出熒光噶啦。我哋嘅熒光燈就係提取呢兩種物質整出嚟噶啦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咁嘅，算啦，繼續畫啦。哇，隻蝴蝶好靚啊！哇，媽媽你畫嘅花好靚啊！我都好中意啊！多謝。但係點解呢兩朵花嘅方向會唔一樣嘅？唔通有人喐過我朵花？一定有人喐過我朵花。我要捉住佢先得。細細，細細，我已經見到你啦，出嚟啦！捉到你啦，細細。原來係樹枝咋？呢朵咩花嚟㗎？琪琪，果然係你喐過我朵花。咩啊？默默喺度畫緊呢朵花，你就拎歪咗佢。朵花而家好似仲歪咗。又唔係琪琪做嘅，咁究竟係邊個做嘅咧？不如我哋請教博士啊！科技博士。博士你好，子欣你好，大家好。博士，木木喺度畫花，但係唔知點解朵花嘅方向突然唔同咗。呢朵係向日葵。向日葵？小朋友，等小優嚟解答你哋啦。花嘅方向好似又唔同咗。小優嚟啦！小優你好。小朋友你哋好，佢叫向日葵，佢嘅花冠會向住太陽轉動嘅。但係植物都會喐嘅咩？向日葵入面有一種唔中意陽光嘅生長素，佢會走去花莖後面避開太陽，嗰度嘅花莖就會加速生長，令花冠一直向住太陽噶啦。
好神奇啊！各位小朋友，想唔想同向日葵一齊玩遊戲啊？想！超級想像力！木木你變咗小太陽啊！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一齊玩捉伊人啦！好啊！木木，你嚟搵我哋啊！好。小優，你都匿喺呢度啊！細聲啲啦，木木會發現我哋噶。嘿嘿，我嚟啦！嘿，向日葵擋住我添，點算啊？原來係向日葵一直擋住木木啊！冇錯，向日葵會一直向住太陽，小太陽木木就唔會搵到我哋啦。咁叫我點搵啊？啊？咦？哎呀，邊個嚟噶？啊？Lola，我搵到你啦！啊？你點會搵到我噶？嘿嘿，咁咪因為你呢朵向日葵冇轉嚟我呢邊咯。係喎，點解嘅？點解佢唔會轉嘅？盛開嘅向日葵係唔會跟住太陽旋轉嘅，點解啊？因為盛開嘅向日葵要保證花粉唔好俾正午嘅高溫灼傷，所以就會固定朝向清晨、陽光比較溫和嘅東方。大自然真係神奇啊！咁我哋聽日再畫啦，返屋企咯！奇啦，點解琪琪仲未揾到我嘅？你哋而家知道向日葵點解一直向住太陽未啊？我知道，因為佢哋花徑入面嘅生長素唔中意陽光，佢哋走去花徑邊一邊，嗰邊嘅花徑就會生長得好快，咁樣花冠就會向相反嘅地方傾斜啦。冇錯，呢個就係向日葵轉動嘅原因啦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好肚餓啊！我件蛋糕漏咗喺琪琪屋企啊！太太你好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手泵氣球啊？好啊，細細，不過等我填飽個肚先啦。我等你啊！1、2、3、4，哎呀，點解少咗嘅？啊，拍拍你好。你哋好啊！默默，太陽喺你度啊？冇啊，太陽唔係一直都喺度嘅咩？拍拍睇下我整嘅皇冠靚唔靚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呢件毛我好辛苦先搵到翻嚟噶。我嚟啦！我啲羽毛唔見咗嘅。
唔好唔開心，我哋幫你一齊揾啦。睇下，揾到啦！睇嚟呢啲嘢係同一個人做噶。行啦，我哋去揾佢出嚟。喂，怕怕，你見唔見？我個氣球點解會喺你個身度噶？仲有我哋嘅紙片太陽。我嘅羽毛。做咩啊？你哋咁唔開心嘅？怕怕，你背脊。怕怕，你點解要偷我嘅羽毛啊？唔可以隨便攞人哋啲嘢噶。我冇攞你哋啲嘢喎。我冇啊，唔關我事噶。咁點解呢啲嘢會喺怕怕身上嘅？我知道啦，怕怕一定係有超能力。好痛！怕怕，你真係有超能力啊！好痛啊，好似觸電咁。怕怕，你嘅超能力太勁，唔可以同我哋玩咯。我唔想有超能力，我想同你哋玩。唔使心急住，我哋揾博士嚟幫手啦。哇！博士，你快啲去洗手啦，等我抹實驗台啊！大家好啊！博士你好，你好。博士，怕怕個身會放電，一掂到就好痛。小朋友，你哋唔使驚，怕怕身上嘅電係唔會傷害大家噶。我叫小優去幫手啦。大家等我啊！小優幫下我啊！你唔驚俾怕怕嘅超能力見到咩？小優係高級智慧型機械人，靜電呢啲嘢係唔會對我造成影響嘅。我哋做嘅實驗你哋就知噶啦。超級想像力！西西，可唔可以借個氣球俾我啊？冇問題。默默，用呢個氣球摩擦你個頭啊！好啦，默默，你試下擺個氣球埋嚟水流度啊！哇，好神奇啊！水流變彎咗啊！當氣球同木木摩擦，就產生咗靜電。靜電擁有吸引力，可以將水流吸過去，細紙片同羽毛都得嘅。對唔住啊，怕怕，我怪錯你。怕怕，我都要同你道歉。唔緊要啦，西西嚟嚟，唔該小優，但係要點整走我身上嘅靜電啊？洗下手就得㗎啦。天氣越乾燥，越容易產生靜電。我哋可以喺房擺一盆水嘅。我而家即刻去，我唔想再電到啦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點解怕怕可以吸住氣球同紙片呢？小優知道，因為怕怕嘅身體同毛氈經過摩擦產生咗靜電，從而吸引小物體。你講得啱，呢啲就係摩擦靜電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